根據寫一本台灣客家三腳採茶戲嘅研究，當然寫一本書嘅時間也參考很多年嘅一個安尼嘅作品啊，書啊，都講提到講安尼一個採茶戲啊，台灣嘅一個採茶戲啊，開始嘅時候，他要採清朝隋日嘅客家嘅先民傳來台灣。當然，佢太多個採茶戲啦，台灣採茶戲完全都也來看嘢，就是完全冇共樣嘅。因為先民來到台灣以後，然後台灣呢一個相關嘅文化來做結合，產生一下目前台灣嘅三腳採茶戲。當然，這兩時傳來台灣嘅時節，也唔會離開講。喺廣西啦、廣東啦、福建咧，也就客家人啦，另外對一個傳承咧欣賞啊，到目前為止，可以追到清楚嘅呢，大家就講何亞文先生，何亞文先生目前喺閒財嘅話，差唔多就會有200歲左右啦，佢呢？喺清朝統治年間，對閩西叫做福建嗰片來傳到台灣來。嗰個佢嘅膚色我要查過，這個膚色當過係寫閩，就係福建省嘅意思啦。開始嘅時間，清開始可能都冇力，一個東西做一下。發展起來，途中苗到前後輩南部包括宜蘭嗰片，最有安尼嘅一種表演嘅方式。